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各位嘉賓、各位聽眾，牛黃會客室。好啦，今日會客室咧就請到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，我哋嘅老友記阿晶姐喺度，胡雪晶喺度，你好嘛，晶姐。係我好，你哋咧？係啊，今日阿牛牛啊放咗假，我有個拍檔叫阿杜杜啊。Hello，我哋嘅新同事。Hello。好啊，咁啊等。好 replacement。所以話咧，即係我都知道最近經濟麻麻地咧，搞到阿晶姐都好忙，但係即係晶姐真係非常之有眼光。嗱，今日咧同你講下自僱人士啊，咁啊，即係我知道咧，你都幫咗好多 self-employed 啲自僱人士嗰啲啦，或者係啲機構啦咁喺呢個時間咧，都面對咗好多嘢。咁其實好多人特別係，唔使驚嘅，你開緊 number 公司啦，有限公司啦，好多嘢咧都唔使上身。講晒㗎啦咁。係啦，但係原來咧喺加拿大嘅即係稅務法入邊咧，你唔好以為咧自僱或者係用一啲 number 公司即係嗰啲叫做 self-employed 或者係即係 corporation，原來都有啲債要上身㗎，係嘛，晶姐？係啊，我哋啲家成日都見啊，因為好多時咧，嗰啲有自僱嗰啲咧，就以前開咗個有限公司，不過有限公司有債務，就自己變咗自僱，或者 the other way around 啦。總之自僱又有公司嘅，咁就變咗同我傾偈嗰時候咧，就本嚟講緊自己私人債務嘅，點知講下就話我有限公司喎，稅務局仲追人工稅幾十萬 ，HST 有幾十萬咁喎，咁你聽落去咧真係哇驚晒。因為嗰個人工稅同埋嗰個 HST 咧會跌落去個董事嗰度嘅私人，即時話唔係係啦，甩唔到身嘅喎，呢個係嘛？啱，唔係個 case 都 drop 㗎嚇。但係如果你個數目字大咧，特別你幾十萬嘅咧 ，pretty well sure 一定會跌落去私人嗰度㗎啦。嗱咁就個個聽到話點解我差咗40-50萬嘅咁？就係其實咧，因為大家知道啦 HST 收嗰陣你好過癮啊。但係同你嘅俾翻政府嘅事係啦，我嗰次都係攞咗嚟出住糧先啫嘛，咁樣即係好多做生意嘅我相信好多客你都係咁啦。嗱，咁其實咧喺一啲我哋有時啲細公司有啲叫 small business loan 啦即係細公司嘅貸款啊 line of credit 啊，甚至乎咧係信用卡啊呢啲，嗰啲又會唔會跌落嚟㗎啦嚇？今朝早先講，有個就話我有個公司㗎，我個公司已經停咗業㗎啦。不過嗰個 Visa 差7萬幾蚊㗎喎，我話吓？佢話係啊，我都私人擔保咗㗎。咁我話如果你公司停咗業，私人擔保咗，咪又跌落嚟有7萬幾咯。所以忽然之間咧打電話嚟嗰啲聽眾咧，可能都好 surprise 啊！有時又唔記得咗，冇咁警惕到，知道哇原來同阿胡雪晶一講，本來個債務冇咁高喎，忽然之間嘣嘣都白銀咁跌晒落嚟喎。喂，咁另外譬如租咁樣算啦，我同個業主簽咗10年約，但係點知仲有3年幾4年都我都搞唔掂，咁公司執咗，你估我想㗎？咁使唔使俾嘅咧嚇？剩低嗰幾年租要俾，因為如果你有私人擔保嘅，驚意思即係話如果公司俾唔到，佢有權追你嘅。不過啲約咁長嘅話咧，普通我哋個提議就話我暫時算佢係6個月，因為希望佢6個月後咧，佢可能租翻出去嗰笪地方揾個新嘅 tenant 咋，就變咗未必要孭晒10年咁長嘅時間嘅。嗱咁所以咧就係大家都明白做生意揾大錢嗰陣梗係 happy 啦，但係有時呢啲債咧都手尾幾長，咁呢一類型嘅揾胡雪晶幫唔幫到手嘅咧？其實幫到手，咁最緊要就係我想我哋大家喺空間傾一傾，等啲聽眾聽到有少少警惕啦嚇，或者簽嗰時候諗一諗先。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啲咁嘅事發生咧，就傾一傾，睇下點樣用債務重組個辦法嚟解決晒全部啲債務咯。即係話連根都拔晒㗎，你唔想出邊仲有清咗幾樣又剩翻幾樣，後尾先知道喎咁。好啦，咁講起稅咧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咁嚟咗2個禮拜就截止啦嚇，即係2024年度報緊稅啦，係啦，報緊稅，咁都再一次提啦，大家係唔係都報咗先啦？因為咧即係你 very good 你冇錢俾都唔緊要，但係你報咗先呢個入咗個表先，係啦，入咗表先file 咗先，跟住先慢慢傾。咁但係咧，你知道啦，咁你啲稅局係嘛，咁報完稅啊，咁可能我又上年前嗰年又冇報啊，諸如此類，咁搭埋嗰啲利息，10年12年冇報嗰啲係咯，10年12年報有㗎，真係有㗎。嗱，晶姐你即係話俾阿杜杜聽啊，即係咪有啲客有冇咁？最驚人嘅係
8年嗰個。喂，其實點搞啊？即係10點搞？即係唔知點搞喎，大佬17年。你成日好似唔知有個人係呢個人喺度喺加拿大住喎咁喎嚇。係咯，嗱咁就跟住咧稅局就成日 call 嚟啦，一陣間又話擺個 lien 我間屋啊，這樣那樣嗰啲。我可唔可以直接打俾 CRA 嗱？話晒佢我都係納稅人啦，雖然我冇俾稅啫，但係佢都係公僕嚟噶嘛。我叫佢嗱，你唔好再打俾我啊！同佢講數，同佢講數得唔得嘅咧？得唔得㗎？所以變咗咧，稅務局係有嗰個 income tax 嗰個 law 嘅。如果你想講嘅，一係你就去 appeal。OK，一係就去 objection，都有1-2個辦法㗎。但係如果你唔行嗰啲辦法，淨係話我打電話同你講下，不如你減啲俾我啦，咁即係好似同普通債主講下數咁，就唔可以啦。即係去街市買個菜咁樣。不過佢唔減俾你，可以同你傾下偈。咁都好有道理，不過我唔睬你啫。OK，嗰度因為一定要法律上用翻，一係聯邦政府嘅破產或者債務重組嗰個解決辦法先得。如果唔係個個打電話上去掠下佢講下數啦。係啊，咁所以點解胡雪晶嘅呢個叫做聯邦政府即係國家層面註冊嘅信託師，就係代表你有債務嘅人呢，同你嘅債權人呢去進行呢個商討協議，咁啊令到你呢可以重獲新生啊！咁啊成日講咧債務重做啊，其實債務重做完咗之後係咪可以做翻好個 credit， 定係成世嘅呢啲 credit 都係咁衰？呢個 question 成日都有問，因為第一我講我聽，我可以幫你減輕你個債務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等你啲錢，等你有辦法放低呢個鑊啦嚇。咁但係第二佢哋緊張就話，咁我信用咧咁你信用可以重新建㗎，重新建信用就即係話最好揾最適合、最方便、最平嘅辦法解決你個債務先，因為你孭住個債務點樣重建信用啫？咁你揾到個辦法解決債務咧，就可以揾銀行幫你就重建信用啦。所以變咗我哋有輔導嘅，每一個人上嚟見我哋咧都有輔導解釋個聽點樣重建信用。明白嚇，咁所以咧債就唔好避啦，咁啊要揾胡雪晶應該打邊個電話呢？打極都唔通嗰個咯。對唔住啊，我琴日都遲咗同你哋傾偈。冇辦法，中文係你個秘書話晶姐仲有10幾人等緊同佢傾偈喎，咁冇辦法。416-496-3503係我哋中文線。416-496。3503 416-496-3503。好 ，thank you， 你百忙中抽空同我哋傾偈，唔該晒。唔該，多謝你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